星個傷的確係被 B 刀所傷。我睇個背脊傷口係成90度直角咁插落背脊度。正常嚟講，一個人攞住把刀，點可能成90度咁插自己背脊咧？有可能，絕對有可能。有時人越想掩飾佢嘅罪行，反而就會越容易留低證據。嗰日我哋法證喺度採證嘅時候，曾經發現一條染咗血嘅棉質毛巾。如果我冇估錯嘅，呢條纖維應該係來自嗰條毛巾嘅。佢之所以留喺度，係因為譚偉星就用條毛巾包住把刀柄，然後就將把刀固定喺兩個櫃中間，跟住就想借力咁樣插傷自己。照你咁樣講，就有可能係成90度咁插落自己背脊度。就算真係故意插傷自己，都冇由將自己插到咁傷噶。你嗰日見到嘅咧，差唔多死咁滯喎。我睇個背脊傷口有成5寸咁深，仲差啲傷及肺葉。如果搶救唔及時嘅話，可能佢已經冇命。但如果真係咁樣插自己嘅話，就等同自殺嘅啫。冇錯啊！正常嚟講，一個人係冇理由咁蠢嘅，除非當時發生咗啲咩意外啦。嗱，譚偉星喺案發當日係着住一對皮底鞋嘅，而呢啲咧就係防火嘅地磚。如果呢啲磚面上邊有血跡，又或者踩到啲乜嘢咧，就會好跣腳嘅。你哋過嚟睇下。鑽石？冇錯，喺案發當日，我哋法證喺現場揾到2粒鑽石，我相信呢粒就係第3粒，亦即係譚偉星踩到跣腳嗰粒。再加上地面上面有血，所以更加容易令到佢跣親，所以個傷口先會咁深。其實成件事都係譚偉星一手策劃，自編自導自演。佢真係喪心病狂，佢哋係自親嚟嘅，點解？但係仲有嗰47粒鑽石，佢殺人動機係咩咧？喂，阿嬸啊！幫我 check 一 check 譚偉星而家嘅經濟狀況。天sir，譚偉星鞋底嘅直交凹痕鑽膜同第3粒發現嘅鑽石，無論係大細尺寸同埋形狀，都完全吻合。呢個壓痕證物實驗證實咗我哋嘅推測，譚偉星喺案發當日真係踩到粒鑽石，所以跣到造成咁深嘅傷口。但係如果譚偉星佢真係兇手嘅話，咁即係話案發嘅時候佢一直都喺現場啦。咁其餘嗰47粒鑽石而家去咗邊度咧？天 sir 想驗啲咩？使唔使我幫手啊？唔使啦，江仔，你已經幫咗我。唔該晒，Sir。阿咩得啊？我做好辛苦，好頭暈，點解仲要翻嚟呢度啊？我差啲俾人殺死，我真係唔想再翻嚟。唔使擔心，你唔會死喎，有德姑睇住你，我帶翻人嚟想重組案情。你都唔會有好死㗎啦。點解咁講啊 ，Sir？你早排同我講，你啲公司好忙，我哋 check 過，我諗我明你點解咁忙，因為忙住還債啊嘛。你公司根本就有問題。錢你根本周轉唔嚟，做生意借錢好正常啫，更何況我已經傾緊單生意，爭未簽約啫嘛，一簽約啲錢就翻嚟，到成人因就鬆噶啦。咩客？俾個名單我睇好嘛？我諗將嘅債客就大把，你公司根本已經差到連租都交唔到，你走投無路，所以翻屋企偷鑽石，仲殺晒你屋企人。你講咩？你唔好冤枉我。你講萬一心翻嚟偷鑽石，點知俾老豆就發現咗，然之後用士巴去打你，打傷佢後腦，你嬲得滯就殺咗佢。然之後佢阿媽你妹行出嚟，你見到佢哋連佢哋都殺埋，係咪咁？你亂講！呢班差人冇用，揾唔到兇手屈我。你嗰個二個有眼睇㗎，我傷到咁重，爭啲冇命，我點殺人啊？因為有意外咯。你好聰明，你識得毛巾包住把刀，只不過兩個櫃中間扮到俾人插傷嘅假象，但係細估唔到你會跣腳，所以傷口插得好深，爭啲冇埋條命。但係都因為咁誤導咗我哋，當我哋以為你都係受害者。你為批鑽石而殺晒自己全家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咁冷血嘅？我哋有足夠證據證明你係兇手嘅。如果仲有少少良知嘅話，你早為你自己嘅罪行負責。黐線！我會咁冇人性殺咗我自己屋企人？
講係嘅，查案講證據嘅，證據啊！好啊，你話我偷鑽石，鑽石喺邊啊？喺咩度？添 Sir， 點解你又會嚟嘅？冇，我見法證部啲證物驗嚟驗去都冇乜結果，咁咪再嚟現場睇下有冇證物可以拎翻去再驗啦。誒，你哋聞唔聞到啊？聞到咩？啲腥味啊，好腥喎！嗰陣腥味啊，係喺個魚缸度發出嚟㗎，你哋聞唔到咩？譚生，江魚你養㗎？我阿爸養開，我唔識咁冇掂過。江魚咁多日冇人換水㗎，一陣味㗎啦。既然江魚唔係你嘅，咁不如倒咗佢啦。如果唔係越嚟越臭嘅。唔倒得㗎，我阿爸啲心血嚟啊！唔倒得啊？咁啊啱嘅，譚生你咁孝順，之但係唔倒都要幫江魚換下水先得㗎，係嘛？阿 Sir 啊，喂，你手傷唔好喐啦，小心啊！你唔識會搞死江魚嘅啫。譚生，你對江魚都咁有感情，但係點解你對人，甚至至親嘅人都咁殘忍嘅咧？全部都係鑽石。原來我拆咗啲鑽石沙魚缸度。唔係個賊，係你啊！你講咩 Sir？你頭先話冇掂過江魚，但係我喺你案發嗰日着嗰件恤衫嘅衫袖度，驗到有啲青苔。呢啲青苔，相信係你將啲鑽石收喺個魚缸底嗰陣時候，唔覺意揩喺衫袖度。阿 Sir，啲村屋嚟，咁周圍都係青苔㗎啦。話唔定我唔小心經過嗰時揩到咧，唔一定魚缸係嘛？冇錯，除咗魚缸，其他地方都會有青苔。之但係青苔都有分苔同埋蘚，淨係中國都有成2500幾種咁多。揩喺你衫袖嗰啲就叫做羊齒苔蘚。呢種羊齒苔蘚就最中意生長喺魚缸嗰度。至於同你魚缸入面嗰啲係咪一樣，我翻去驗一驗就一清二楚。可能添 Sir 講得太專業，你未必明。但係而家已經天網恢恢啦。你為咗啲鑽石殺死你爸爸媽媽，你仲殺死埋個妹，你殺得落手嘅咩？唔關我事，係個死佬嘢逼我㗎。我嗰晚就係想偷鑽石，點知俾個死佬嘢發現咗。阿爸，係我。我以為邊個賊仔膽3毛走嚟偷我啲鑽石，原來係你個衰仔！哎呀，咩事咁嘈啫，老公？我唔係想偷鑽石，我喺公司真係唔掂，我想借啲鑽石用下啫嘛，爸。做咩偷啫？要錢問阿爸借咪得咯？借佢條命啊！你呢間咁嘅垃圾公司，我一早叫你執咗佢啦！我將啲錢啊抌落鹹水海啊，都唔會抌落佢度啊！我買咗好多心血來呢間公司，我唔可以睇佢死啊，爸。你死你事！你由細到大都食生米㗎，而家冇錢啦，可能做賊咁賤格，佢直情係影衰晒我哋全家。係啊，得㗎。我同你講啊，你第日間公司執笠破產俾人追債啊，你唔好黐埋嚟我哋度啊，我當生小過。你有錯乜嘢？我發燒俾我休息下得唔得啫？阿爸，點啊？你幫我，阿爸，你真係要幫下我唔好咗唔掂，你幫下我。冇死嘅，我係細子啊！你唔好啊！係。呢個死仔，我報警拉你！哎呀，阿爸，唔好啊！行開！等你做老闆啦，我報警拉你坐監，睇下你以後點見人！走啊！做咩？你做咩？你做咩？我想死啊！將成世人嘅心血放晒落間公司度，我唔可以睇住佢死嘅。個死老嘢咁有錢都唔肯幫我，如果唔係佢跟住見死不救，我都唔會咁做。係個死老嘢逼我嘅。你之所謂嘅見死不救，就係因為你爸爸唔肯借錢俾你做生意，你就要殺死佢。你有冇諗過？
冇你爸爸會唔會有你？仲有你媽媽同我妹，佢哋手無寸鐵嘅，你都要將佢哋置諸死地。究竟邊個見死不救，邊個絕啲啊？你簡直冇人性啊！咩咁論盡啊？咁大袋咩嚟㗎？整到嘢跌晒啦！機燒元貝啊，家姐中意食啊嘛，趁佢買1送1，咪買多啲入貨咯。誒，今晚有魚食喎！哦，係啊，今日買嚟靚青班啊，包保你家姐咧食個舐舐脷啊！唔使食都心甜啦。翻嚟啦，家姐。唔翻嚟點聽到啲咁冧我嘅説話喎？哇！請你食粒元貝啦。我屋企人真係對我好啊，都唔明點解有啲人對屋企人可以咁差。係咪有啲咩 case 啊？咪得滅門案咯，不過破咗啦。哇！咁叻女啊！你唔早啲同阿爸講啊，等阿爸加料啊，同你慶祝下啊嘛。係啊，爸，我今晚唔喺度食飯啊，我約咗班伙計慶功啊。哦，咁就啱嘅，咁威梗要賀一賀佢啊嘛。一條魚咁靚，唔食嘥佢喎。嗱，我即刻蒸俾你食，食完先出去嚇。唔使啦。好快好快。誒係啦，仲有啊，呢個戒指啊，我攞去同你道翻色啦。下次捉賊唔好咁搏命啊，知嘛？知啦知啦。誒，仲有啊，呢個郵包啊，我幫你攞入房啦。唔該爸。肯定係未來姐夫阿 John 哥寄過嚟嘅啦。你咪多事啊你。誒，我奔湯俾你啊！家姐，碗湯筆好啦。啊 ，John 哥不嬲都好有我哋心㗎。睇下今次有冇我哋份先。今次全部都係我嘅。咁巴閉。出去睇下爸蒸嗰條魚未啊？我趕住出去。Yes, madam。之前咧，你仲驚咧個 madam 唔掂，點知佢唔單止搏實喎，做嘢仲特別快添，真係排得住以前張食咁 fit。嗱，暫時為止 madam 仲未影衰我哋組個朵啫。不過係咪一個好老細咧？我哋放長雙眼睇下先知啊！嗱，你自己睇下啦。請我哋嚟呢度食嘢，差幾多個鋪啦？邊個話㗎？佢叫我哋嚟慶功啫嘛，佢冇話請啊！哇！你冇話法啊，唔係要我哋羅漢請觀音係嘛？誒，不過話時話 madam 嚟咗咁耐，我哋仲未同佢認真喎。喂，咁就唔食火鍋啦，平好多喎。平啊！茶界加1啊，加埋2嚿水先落到樓啊！等陣先，你哋有冇邊張嘅優惠啊？好心你哋唔好咁少加啦。咁係每人2嚿水喎。咩人喂，坐。咩人坐？我哋諗住係任食火鍋。任食火鍋咩都唔包嘅喎，象拔蚌又要另外加錢，仲有蘇眉魚腩、日本和牛嘅。madam 啊，唔好象拔蚌好啊，我敏感啊。係啊，蘇眉有雪卡毒啦。係啊，呢啲時勢咧最好係食魚蛋安全啊。係啊，我膽固醇高啊，咁和牛唔啱我喎，清清地大家食多啲菜啊，有益。係啊，喂，一餐半餐怕咩喎？就住再食都冇癮㗎，係咪而家我請你哋唔使面先？你請？你請啊，梗係要上面啦，無謂掃興啊嘛，係嘛？膽固醇嗰啲跑幾個圈就冇啦。龍蝦冇雪卡毒啦。係咯，放初都未聽過話阿鮑魚仔啊、裙翅嗰啲有雪卡毒㗎嘛？冇聽過。包都係呢間房一定要食翻咁上下㗎，如果唔係影衰 madam 啊。我哋跟 case 跟得咁辛苦，梗係食餐肚㗎。中意食咩就叫咩，今日我哋不醉無歸。不醉無歸。你住香港，你3個住九龍，你送佢去到隧道口停低俾佢，你哋翻屋企有冇醉？揸俾到車。我想醉都幾難啊 madam 10-20賽券，你鋪輸又要鋪清啊！我幫你頂你又唔制啦，我有幾多酒飲到落肚啊！你今日話飲晒啲酒先，下次再請你。唔係啦，喂，仲有我哋喎。你有咩咧？我哋奉請必到啊！冇問題冇問題，不過今次到訂，下次上車。
喂 ，Madam，你個樣真係到晒頂喎，不如我送埋你啊！就啦，我冇嘢喎，我仲有下場啊！下一場咩到去邊啊？係咪約咗男朋友咧？細路女唔好多事啊！係啊，咩咁多人追通氣啦？係啊，冇咁多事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小心啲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送俾你㗎，打開嚟睇下。今次我去美國讀 PhD， 最快都要2-3年後先返。我真係好想你戴住呢隻戒指等我返嚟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？我幫你戴起佢。對唔住啊，小柔，我喺美國已經有女朋友，仲好快會結婚添。你送俾我嘅嘢，我已經寄翻俾你。希望你以後都會開開心心，阿 John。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見到樣唔係咁開心喎，使唔使揾人陪啊？我得閒㗎，坐低飲杯酒啊，開心啲㗎。開心？你講咩啊？你啲男人中意有時候人開心，唔中意有時候人開心，你非常啲人開心，你係咪黐線㗎？嚇！對唔住啊，趕時間。走咩走？未鬧完啊！你男人，我想扶你咋。頭先有冇聽到啲唔應該聽到嘅嘢？你頭先好大聲㗎喎，如果我同你講話聽唔到，咁咪真係侮辱你智慧。放心啦，我把口好密嘅，唔好同人講。係就最好啦。使唔使送你返屋企啊？做乜嘢啊？我唔係送你返屋企，但係我陪住你行咧，嗰啲無謂人就唔會埋嚟騷擾你啊嘛。喂，等姐講下。講樣嘢你聽啊！我有個朋友識咗個女仔，咁個女仔咧就好花心，身邊啲男仔就切槍咁轉，咁啊搞到我朋友好唔開心。我同佢講，我既然咁唔開心，咪不如分手咯。佢又話唔捨得個女仔喎。不過最後佢都聽我講，同個女仔分咗手。我最近見翻佢啊，佢成個人開心晒。話飛係飛咩？我個 friend 啊，佢男朋友拍拖成6年，6年先嚟訂，傷唔傷啲啊？其實你啊，個 friend 啊，應該拎得起放得低先係噶嘛。感情嚟㗎，你估舉措咩？話拎就拎，話放就放。又講多樣嘢你聽啊！咁有一日咧，我屋企咁啊諗住攞個橙嚟食，咁啊發覺個橙原來係爛㗎喎。但我諗住，唉，食得唔好嘥，都食啦。今日嗰頭食完咧，嗰頭個肚就痛，所以話咧，有時啲嘢爛咗、壞咗咧，就要抌嘅，冇得話捨唔捨得。但我個橙拎咗成6年啊，6年先嚟抌，你有幾個6年啊？其實以你個條件唔差㗎喎。係好好。你都識講啦，你條件咁好，使乜擔心先得㗎？香港咁大，實有啲好橙嘅。喂，講真喎，頭先煤氣燈間嗰個橙唔差㗎喎，你做咩踢開佢？嗰個算橙啊？頂盡咪爛金一個。爛金？誒，而家直望嗰個橙 OK 喎。哇，唔係啊嘛？你講跑緊步會喐嗰個吉？嗰個都叫吉。誒，又有一個啊！嗱，呢個我睇佢參加港籃咧，應該有機會贏嘅喎。幾好啊！錯咗人咧，放心喎，有我條件，一定揾到個好橙，唔會好慘。喂，嗱，就好似呢個樽咁樣，唔愛嘅垃圾咧，淨係抌咗佢。等等，
我都係垃圾。阿添，啲花好靚啊！買俾你㗎。食咗藥未啊？今日幾點啊？食咗藥啦，今日又係咁啦。咦，你今朝咁早嚟嘅？咁你今晚咧唔好再嚟啦。咁我日頭嚟完，夜晚都可以再嚟㗎嘛，傻㗎！我攞個花樽幫你插起啲花先。嗯。佢嚟過啊？係我叫佢嚟㗎。你知我唔中意見到佢㗎。但係我想你兩個好返啊嘛，我唔想你一個人咁寂寞啊。我有你，有阿 Sam， 我點會寂寞喎？我知，我係好想陪你，好想分享你嘅開心同唔開心，但係我已經時間冇多啦。你知道咗啊？係，醫生今日講俾我聽嘅。唔使擔心，咩病都有得醫㗎。你唔使安慰我啦，就算咩情況，我都會接受到。你望住我，無論喺咩時候，我都會喺你身邊陪你打呢場仗。仲有我咧。仲要掛住二人世界，唔記得仲有我呢個細佬噶啦。睇下最新出爐嘅法醫推理系列《致命短信》係你第5本嘅推理小説啦喎。喂，咁喺未賣斷市之前就俾本我先啦，好彩你。啊！每次聽見呢個名咧，我都想笑㗎。我諗唔係咁多人知道采妮就係我英文名 Charlie 啊，嗬。我就係想多啲人知道，如果冇你嘅話，根本上就唔會有我。其實最緊要係你冇放棄自己啫。家姐，你當日冇放棄我，所以我先冇放棄自己。就正如今日我唔會放棄你，所以你一定唔可以放棄自己，知道嗎？喂，你兩個做乜嘢啊？你又唔放棄佢，佢又唔放棄你，但係講下講下，你兩個好似放棄咗我噃。呢度係我哋法政部嘅 open office， 你個位喺度。唔該晒。唔使，係。咩啫 Hello。 ？Hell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做林丁丁，以後請大家多多指教。哇！西曲讀唔得啊！你入嚟做初級技術員咧，呢度大把嘢學㗎，有咩唔明隨便問喎。係就好啦，你哋咪怕我煩啊！我真係有好多嘢問㗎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個個都叫我做問題少女嘅。添 Sir。哦。多謝你俾機會我啊！我一定會俾心機嘅，證明你有眼光。知道坐邊度未啊？呢度啊！啊，係啊！上次我見到你哋查案咧，個個都拎住個箱㗎，但係點解頭先我去攞文具冇嘅？係咪要自己買㗎？我做咗2年技術員都冇啊！你一入嚟就想有，有需要嘅時候，我會派俾你㗎。咁到時有箱咧，我想裝飾下佢啊，咁你可以有自己嘅個人特色。有箱先慢慢諗啦，做嘢。啊。幾得意喎！係啊，添 Sir 啊，添 Sir。嗯。我以為要發覺你揀人咧，好有個人特色嘅啫。你又夠有個人特色啦，做嘢啊！添 Sir， 今日咁開心，迎新啲餐應該唔少得喎。係啦，就啦，預咗。如果訂唔到位嘅，我冇問題㗎。有律師太太喺度，點會訂唔到位啊？唔該你，1點鐘啊。想食晏啦，做嘢啦嚇。添 Sir 啊，迎新丁咋，唔使食得咁貴㗎，求求其其得㗎啦。得㗎啦，葉安識做㗎啦。貴有貴食，平有平食嘅啫。經理啊 ，lunch 我哋唔想食得咁 heavy 啊，幫我哋點菜啊。誒，劉太，你同阿羅律師熟客嚟㗎嘛，唔使咁客氣㗎啦。嗱，我哋點啲清清地嘅，有套餐好好㗎，有點心粉麵，再加1、2個小菜，一定夠食㗎啦。咁我哋公司咧啱有啲新嘅甜品，陣送俾大家試下，俾啲意見啊！哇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啊，阿羅生佢今日都 book 咗台食飯，咁應該就快到，咁我同佢講話羅太嚟咗。嚇？
該晒。怡芳姐，你喺度 face 啊？之前佢買樓，我老公幫佢做咗份契，收平咗律師費啊嘛。哇！你老公係律師，一定識好多人，識飲識食啫。係啊，咪食到而家有條士啤胎咯。咁佢咪好肥？係啊，佢肥到好似咪好似我咁肥咯。係咪唔夠嘢食啫？唔夠就叫啲添啦，你增肥啊嘛。怡芳姐啊，不過你一定要同你老公講啊，有研究話啤梨型中間肥胖症嘅人好容易有冠心病㗎。大家咩講笑話？Hello，老婆。丁丁話叫你小心有冠心病喎。你老婆啊，話你有條士啤胎啊，咁咪得閒同佢做多啲運動，帶佢打下 golf 咯。哇！我哋做嘢就話冇辦法要日曬雨淋啫，放假都打 golf 唔好搞。嗱，咁睇樓唔晒啦啩？聽日一齊去睇星月皇庭嘅樓盤，好冇？嗯，嗰個經紀係真係長情㗎。我哋10年前幫襯過一次啫嘛，到而家都就係個月 call 我哋去睇樓。你睇樓啊，咪準備搬大屋啊？係咪想生 BB 啊？唔係，我哋結婚嘅時候已經講好咗唔生㗎啦。係，老婆話事啊嘛。嗯。啊，我有啲朋友，你晚食啊。好。OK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哇！你個老公好就你啊！咁正嘅男人喺邊度揾啊？你真係幸福嘅啫，簡直係女人嘅偶像啊！Sir， 公責物，呢排都發生咗2單高空掟磚案，不過之前冇人受傷，但係今日人唔好彩，個死者係一個賣公仔嘅小販，仲有一個6歲嘅細路女受傷，有火機送咗去醫院。不過今日死因冇可疑，所以冇 call 法醫。至於現場目擊者話，淨係見到一嚿磚掟落嚟，不過睇唔到喺邊一層。Madam， 有個目擊證人話要走先，你有冇嘢要問啊？添 Sir， 呢個有血跡嘅磚頭好似係兇器嚟㗎，係咪要帶翻去法證部化驗㗎？我嚟咗3年啦，先夠膽開始發表個人意見，你一嚟就下判斷。嗱，我哋做法證嘅，絕對唔可以心急下判斷嘅。我哋嚟到現場，第一個守則就係要閉口就手，眼觀四面，耳聽八方。仲有，呢度唔係一般嘅兇案現場，我哋首先要了解嚿磚頭係咪有人蓄意咁掟落街，或者係樓宇失修外牆剝落造成今次嘅意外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呢嚿磚同呢層樓啲磚，啲顏色又唔同，形狀又唔同，應該同層樓係冇關係嘅。你觀察力都唔錯，俾啲心機。嗯。丁 Sir， 點啊？ Madam， 我諗我哋要上天台睇下個環境。好啊，阿嬸，呢個交俾你，石仔食得落行。Yes, madam。哇！冇 lift 站冇冷氣真係難頂啊喂！阿嬸問過呢度啲街坊，話好多戶都搬走咗，所以好多空置嘅單位，可能因為咁多咗好多合集人。阿伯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買完嘢上樓梯唔夠氣，咪坐地唞下啦。係咪早咗啲啊？我哋係警察，你係咪住喺度㗎？係。咁我想問你有冇見過有人掟磚或者拎住嚿磚經過？冇喎。咁唔緊要啊，如果想要啲咩特別嘅嘢，你通知翻我哋啊。哦。唔該。講圖應該依個角度掟磚落街嘅。你喺度揾咩啊？揾到掟磚嘅地方，就梗係揾緊證物去捉真兇啦。我係淨係揾到掟磚嘅角度，仲未揾到掟磚嘅高度，唔一定喺度掟落去。咁點樣測高度啊？唔通要逐層揾啊？添長答緊你啊！耀安啊，我呢度有單高空掟磚案啊，麻煩你幫我做一次落萬任務啊！落萬任務咩嚟㗎？學嘢靚妹。落萬任務就即係高空雜物測試。為咗安全起見，我哋會揀一笪唔會傷到途人嘅地方，譬如消防局嘅訓練喉架，進行一系列嘅重組。我哋首先就係量度出磚頭墮地嘅位置同埋大廈之間嘅距離，再將同等重量嘅沙包喺喉架嘅不同高度度掟落去，希望可以將沙包掟到去同案發地點同一樣嘅距離，咁就可以推測到嗰嚿磚頭喺大廈嘅邊一層度掟出去。喂，係，好，唔該。Madam，
點啊？測試有咗結果，個磚頭應該係5樓嘅高度掟落街。根據地法證推斷出嚟嘅高度，兇徒應該係呢一層掟個磚落街。計算埋角度同埋位置咧，個兇徒應該係喺5樓呢排窗口度掟嚿磚頭落街。Madam，我問過樓上啦，呢個單位由年頭1路丟空到而家，個門鎖應該俾人撬過。我諗個兇徒應該睇中間屋冇人住，所以叫大道門入嚟掟磚。入房睇下。呢度只係得啲報紙同埋垃圾，都唔同上次喺村屋天台有啲食物包裝啊，或者有啲煙盒之類留低嘅，未必揾到啲 DNA 嚟驗㗎喎。唔係下下都咁好彩嘅，嗱，記住要遵守高品質嘅犯罪現場處理方法，就係搜索、記錄、採證同埋保存所有有關嘅證物。搜索、記錄、採證、保存。有袋錢落去袋度。多謝晒啊！攞個工具箱過嚟。俾個鉗我。啊！通常係咪有咩發現？個煙頭咁新淨，應該係啱留低㗎。我諗個兇徒吸過添啊！呢啲磚碎應該係個兇徒掟磚嗰陣留低，攞翻去發現。喂，好啊，我跟過嚟。添 Sir，唔好意思，我要去醫院。如果有咩新進展 call 啊。好啊。早晨，個細路咩事啊？跌傷膝頭嗰個啫，不過醫生就話仲有其他問題。醫生，係咩針量？個細路女咩事？我喺佢身上發現到啲嘢，我諗 Madam 你要睇下。妹妹啊，你叫咩名啊？珊珊。珊珊乖啊，我叫小柔姐姐啊，可唔可以俾小柔姐姐攞咗件衫睇下？你唔使驚喎，姐姐想幫你㗎咋，我知夠乖嘅，俾姐姐攞件衫睇好唔好啊？唔該，珊珊。佢屋企人啊？聯絡唔到佢媽咪，爹哋又帶佢落間嚟。幫我 call 個 doctor。我初步同珊珊驗過傷，亦都照埋 X 光。結果點啊 ？Madam，係咪懷疑有樣嘢 case 啊？我係同 doctor 傾完之後就會同你過去。佢身上面有好多瘀傷，呢條傷痕又幼又長，應該係俾衣架之類嘅物件所傷而造成。而呢笪瘀傷應該係俾皮帶打過都未定。啲瘀傷係一次性啊，定係唔同時間造成啊？照瘀傷嘅康復程度睇，應該唔係同一次所造成。啊，仲有佢嘅左腳大髀骨有骨質增生，應該曾經斷過骨，但係冇得到適當護理，即係自己愈合，所以有可能係長期受過虐待都未定。真係離譜啊！咁細細路女打到咁傷，仲要唔理，真係唔係人嚟㗎。Sorry， 我好反感人哋虐待小朋友嘅。呢啲係先生嘅衫，唔該。咩啊？珊珊，你睇下姐姐攞咗啲咩俾你？多謝姐姐。真係乖。珊珊啊，頭先姐姐咧見到你背脊有啲傷痕喎，邊度打到你咁㗎？你唔使驚喎，講俾姐姐聽，姐姐會幫你㗎喎。係咯，珊珊，話俾我哋知啊，邊個搞成你咁？等警察姐姐幫你捉晒佢哋，拉佢哋去坐監啦嚇！佢條繩好唔穩定，我諗你哋唔好捉逼佢啦。咩啊？珊珊乖喎。珊珊，你見點啊而家？嗱，你話俾爸爸聽，邊度俾磚掟親嚇？邊度唔舒服？陳生啊，珊珊冇俾磚掟親，係擦傷膝頭少少。我想問你係咪成日都唔喺香港嘅？平時邊個負責湊佢嘅？唔好意思，喺度，你唔係話珊珊俾磚頭掟親嘅咩？點解你問埋呢個問題嘅？因為我哋懷疑珊珊俾人虐待。我已經講過㗎啦，平時係個菲傭湊珊珊嘅，但係佢而家都冇做啦，而且啲嘢執走晒。但希望陳生嘅明白，雖然工人走咗，不過程序上面我哋都需要攞啲證物翻去檢查。但我想問，珊珊身上面有咁多傷痕，咁即係話俾人虐待咗好耐，點解佢哋一啲都發覺唔到嘅？我做裝修判頭嘅，成日都要大陸、香港兩頭騰。我老婆做酒樓部長，好多時都要翻夜工嘅。而且平時我哋翻到嚟咧，個女都瞓着咗。咁星期日咧？
工人放假，邊個負責湊佢？通常都係我嘅，不過你知啦，珊珊咁大個女，所以有時候沖涼啊、換衫啲嘢咧，我都會等菲傭翻嚟先搞嘅，所以一直都唔察覺。直至到上個禮拜啦，我老婆臨時啊放咗一日假，咁同個女沖涼嘅時候，先發覺佢成身傷晒，咁所以我哋就即刻炒咗個菲傭啦。咁大件事，佢哋冇諗過要報警嘅咩？有啊，我諗過報警㗎。不過咧，個菲傭又喊晒口咁樣求我哋，又話佢因為老公走咗佬，心情唔好先打珊珊，又話佢有成竇仔女啊等住佢養啊咁啊。你點可以唔報警㗎？你知唔知佢而家分分鐘喺第二個屋企度打緊工，虐待緊第二啲小朋友㗎？唔好意思，你究竟去咗邊度啊？揾你又揾唔到，call極你又唔覆啊！咁我開緊工點開電話啫？走落啲同事都話俾我聽屋企發生事，我即刻趕翻嚟㗎啦。學弟親，以為法政部同事，珊珊冇嘢啊嘛。你個女好彩，佢冇俾磚掟到，淨係跌傷少少啫。但係睇住珊珊個小販，佢話救唔翻啊！我一早話俾你知道，我要上去做嘢，叫你請個屋企湊女，你又供我翻酒樓，你睇搞到你而家咁樣。我係有請假㗎，咁但係酒樓話唔夠人，急 call 咗我翻去咋。我都有叫隔離副叔幫我睇住珊珊㗎，我點知佢搞成咁至得㗎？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明知副叔要開檔做生意，你又靠佢，而且街上面咁多人行行去買個女俾人拐咗啊，咁點算啊？好彩佢而家大命啫，冇事。你成日喺屋企食煙㗎？食煙啫嘛，犯法㗎。喺屋企食煙梗係唔係犯法啦？你知唔知啊？吸得二手煙多有 cancer 㗎。你生得個女出嚟，你唔為佢諗嘅咩？我唔係，我老婆唔係成日食嘅都嚇。開口埋口，淨係識得話自己忙，將個女執咗俾個工人就乜都唔理。而家個女啊，俾個工人虐待成咁啊，你仲乜都唔知，醜唔醜㗎？算啦，耀安，個菲傭都俾人炒咗個，珊珊唔會再俾人虐待㗎啦。你信佢？轉頭咪請我第二個工人啊，自己行咗去咯。天啊，有咩發現啊？兼 Sir 喺空置單位揾到嘅煙口上面有口沫，呢一組咧就係驗到嘅 DNA。不過喺資料庫度並冇相同嘅記錄，即係話個掟磚狂徒並冇犯過判刑7年以上嘅罪行。希望可以喺個磚度揾到有用嘅指紋。添 Sir，我哋喺現場攞翻嚟嗰嚿磚咧，警察鑑證科嗰度 check 過，揾唔到有記錄嘅指紋，我哋亦都揾唔到煙物上嘅簽紋，但好奇怪，我哋喺上面發現到氫氧化鈉同埋氰化物鹽嘅成分。氰化物鹽咁咪即係生拉？點解磚上面會有山埃嘅？唔通想落毒啊？嚿磚喺5樓掟落嚟已經死人嘅，唔使落毒。嚿磚頭可能沾染到五金電導廠嘅污水。五金電導廠？冇錯，電導廠會排放好多化學成分，喺電導銅咯、黃銅同埋青銅嘅時候，都會排放氫氧化鈉同埋氰化物鹽嘅。添 Sir，之前你喺電導廠做過㗎，點解你隨口都可以噏到嘅？你果然係新嚟喎，添 Sir 啊，出咗名係一部會行會走嘅百科傳書嚟㗎。你估係你咩？唔通落到？唔好玩啦！你去 check 下香港仲有邊度有電導廠，總共有幾多間？去啦！我查過香港嘅電導廠分佈喺好多區，喺柴灣、觀塘、土瓜灣、深水埗、上水都有，成200幾間咁多。我以為香港搞環保已經冇乜電導廠啦，原來仲有200幾間咁多。照道理個兇徒就唔會拎住嚿磚頭周街走㗎。我哋縮窄範圍，集中調查案發地點附近嘅電導廠。個兇徒就喺油麻地嗰度掟磚嘅，我哋可以先查土瓜灣嗰幾間電導廠先。通知警方嗰邊 check 下呢1-2個月內喺土瓜灣嗰幾間電導廠附近有冇道路工程。道路工程？呢一嚿係用嚟鋪路嘅濕拌石屎磚，如果擺放喺電導廠附近，就有機會沾染到電導廠流出嚟嘅污水。咁我哋嘅調查範圍又可以縮窄啲啦。好彩有添 Sir 呢個百科全書啫，如果唔係啊，大海撈針都唔知幾時可以揾到掟磚嗰個人。喺呢區附近有道路工程嘅電導廠得5間，呢間已經係最後一間。間廠房都唔錯，睇下都幾企理喎。間廠房都算 OK 嘅，但係企唔企理就要睇埋條污水渠先知。條污水渠係咁流水，可能穿咗窿啊！睇嚟周圍都唔夠磚塊喎。哇，好多磚啊！呢種就係濕拌石屎磚。如果我冇估錯嘅，兇徒就係用呢啲磚掟落街。石仔啊，
啲磚應該係嗰邊收到工程用嘅，過去睇下有冇工人開工。Kevin， 攞啲磚翻嚟化驗。Madam， 啲工人收晒工啦。咁我哋翻轉頭問下看更，睇下會唔會見到啲咩？喺呢度做看更好似做吸塵機咁，個阿伯仲幾廿歲，真係攞膽。阿伯，我哋青人有啲嘢想問你啊。阿伯，我前兩日未見過你咯。油麻地掟磚嗰棟舊樓，你咪住喺嗰度嘅？咁啱，你喺度做嘢啊？係啊，我喺呢啲大陸啊做咗30幾年㗎啦。咁前日晏晝近點鐘去咗邊啊？前日我咪放假啦，喺老鐵撞到呢啲嗰陣時，我啱啱咪要翻嚟啊。咁買餸之前咧，你去咗邊啊？呢啲唔係懷疑我啊？阿伯，你唔想我哋懷疑你嘅，你就答啦。唔講得唔得啊？阿爸，點解你唔講得啊？你咁驚俾人懷疑，你去嗰邊度咪照直講出嚟咯？我去咗醫院探新抱啊。咁探新抱做咩唔講得啊？佢住邊間醫院？叫咩名啊？佢新抱叫做古澤堯，住喺仁愛醫院803號房。佢新抱係我太太。你嘅新抱係佢個老婆？咁你咪佢老豆？